中山買樓邊度好？提前帶你摸一摸。Hello， 大家好啊，我係阿豪啊。咁馬上咧就係我哋中國1年1度嘅端午節啦。咁端午喺中山邊個地方最墟冚呢？當然就係我哋嘅綦江河啦。咁點解呢？因為每年端午節嗰日，我哋都會舉辦一場好盛大嘅龍舟競賽。到時候呢，我哋各路神通啊，都會喺呢度施展佢哋嘅渾身解數，去獲取我哋嘅冠軍榮譽。咁呢度呢，到時候兩岸都會人山人海，非常之熱鬧嘅。綦江河呢，就係屬於我哋中山嘅母親河啦。咁而家一河兩岸係做得非常之好，兩邊嘅環境呢都好舒適嘅。咁而家我哋呢個地段呢，就屬於元豐嘅呢個地頭。我哋可以睇到我哋元豐嘅戰旗啊，元豐戰隊嘅戰旗都喺呢度，同埋嗰頭可以望到我哋元豐嘅訓練艇。咁平時呢，早上或者傍晚嘅時候呢，佢哋都會喺呢度加班加點咁喺度訓練啦。現場亦都係好激動嘅。咁好啦，我哋早兩期咧都有講過，港人喺中山置業並唔一定只揀一手樓，一啲商圈比較好嘅區位咧，亦都可以係考慮嘅位置。咁亦都有朋友講啦，咁我可唔可以唔揀一啲咁熱鬧啊、咁繁榮嘅地方？我想揀翻一啲比較幽靜，但係生活配套亦都係夠嘅，環境都好舒適嘅位置咧。好啦，咁我就今日過到嚟綦江河呢邊啦。咁呢度咧就係位於石岐區嘅元豐村。咁我哋嘅樓盤咧，今日講解嘅就係萬科金域南灣呢個單位。咁首先講下呢度區位啦。呢度我哋對面咧就可以睇到係西區嘅片區星辰廣場啦，呢啲花海灣啦，亦都係可以睇到嘅。再往前行，往翻嗰頭行就可以去到我哋嘅興中廣場然之後往呢頭行過咗橋咧，就去到中山嘅山姆會員店。市場咧就有張溪市場、元豐市場。呢度嘅周邊環境咧、配套咧，亦都係比較齊全，1+1商場啦，其他嘅雜貨鋪啦，生活所需嘅一啲餐飲店，亦都係有嘅。咁可以講咧，呢度平時喺綦江河早上或者晚上喺呢度散下步、跑下步、騎下單車或者釣下魚，都係非常之舒適嘅。咁所以如果係我中意呢啲咁樣嘅環境嘅嗰啲朋友咧，亦都可以過嚟感受一下、體驗一下。因為中山除咗商業文化之外，其實我哋而家呢啲休閒嘅區位咧，亦都做到非常之好嘅。我哋而家係打造一個旅遊城市同埋一個宜居環境嘅城市。咁好啦，下邊跟住我個鏡頭上去望一下呢個單位。金域南灣咧，一共係分咗3期㗎。咁而家我哋呢度咧屬於1、2標第1期。咁3標咧就係隔離一啲小高層嘅大單位。4、5標咧係最新嘅次新樓，大概樓齡咧就5、6年啦。咁1、2標都係大概係7到8年嘅樓齡嘅咋咁但係咧3個標段咧，只有我哋1、2標先會有泳池嘅。其他嗰幾個標段咧，佢要翻過嚟去游水。咁我哋睇下呢個小區嘅面貌啦，呢度咧就係一個圍合式嘅一個小區，大概就有12到13棟樓宇組成嘅。然之後我哋今日睇嘅呢個單位咧，就係107方大3房嘅一個單位。視野啦、朝向啦，亦都好 OK。重點咧，佢係業主嘅一個平時翻嚟度假用一個單位，保養同裝修同埋一啲風格咧都非常之舒適嘅。咁而家我哋就上去望一下咁我哋上到嚟呢套單位啦，呢套單位咧就107個平方大嘅3房2衛東南朝向嘅。咁我哋出嚟睇下個視野景觀，呢棟咧就係位於小區嘅中間心位。我哋可以睇下嗰個視野係好開闊嘅，能夠睇到我哋嘅利和，下邊咧亦都係我哋嘅小區園林，可以睇到泳池嘅。咁呢個標段咧，佢係有泳池嘅，小區入邊係有泳池嘅。
入嚟我哋再睇下咧，呢間屋咧就係業主嘅一個度假屋啊，平時就好少喺度住嘅。咁整體嘅裝修咧就係開發商嘅一個交標啊，但係佢嘅屋企配置嘅一啲家私咧都比較溫馨嘅，好多都係原木風嘅。我哋可以睇下啊，呢啲都係原木風嘅，非常之有大自然嘅感覺啊。咁我哋再過返嚟稍微睇下呢個戶型咧，呢個戶型就係我哋今日南灣大三房嘅一個戶型，呢邊入門口咧就係一個 U 型嘅廚房。咁呢個廚房咧亦都係有少少緊湊啦，但係一般家庭用咧都 OK 嘅。咁客廳咧就係一個樹廳嘅一個設計，大概嘅尺寸咧就有3.5米嘅開間，都係好闊落嘅。咁呢邊咧就係3個房間。我哋首先睇下呢個南向嘅主人套房，我覺得呢度嘅佈局係非常之好。入嚟呢邊咧係一排嘅衣櫃，再者咧就係我哋3段式嘅乾濕分離嘅衛生間。咁房間呢邊嘅空間尺度感咧亦都係 OK。你睇下呢個大嘅飄窗，光線都好足嘅。我哋呢度咧係中高樓層，所以咧成個採光咧空氣流通都 OK。呢個咧就係一個東向嘅客房啦，咁呢度其實個光線亦都係夠嘅。再過返嚟呢邊咧就係3段式嘅乾濕分離嘅一個工位，尺度感亦都 OK。最後我哋再睇下呢個細嘅房間咁3個房咧就大細尺寸都係 OK 嘅。咁其實空間感咧亦都係冇問題咁我哋睇完一輪咧，可以睇到咧呢間屋其實係非常之溫馨，同埋保養咧各方面都係 OK。咁呢個地段咧，亦都雖然唔係市中心嘅位置，但係我哋周邊環境咧都好悠閒嘅，有我哋旗江河啦，係咪興中廣場啦，同埋再過少少就係我哋西區沙朗嘅西區嘅彩虹片區。咁樓下咧已經有各種各樣嘅商業同埋餐飲都係會有嘅。近住旗江河周邊咧，亦都有好多呢啲特色嘅餐飲，無數杯檸檬茶，無數杯咖啡，無數杯奶茶，你係一日換個花神嚟去嘗試都係冇問題嘅。而家呢套樓咧，業主咧就誠心出售，因為佢想換一套大一啲嘅單位咁價格咧就80零個就可以㗎啦，107方性價比非常之高最後都係嗰句，中山買樓唔煩惱，記得一定揾阿豪，下期見。